歡迎大家收看午間總結的時間，先介紹我身邊的嘉賓，就是來自我們耀祥證券的事務總監郭思哲先生。郭 Sir， 郭 Sir 你好。你好。跟大家跟進翻就是港股方面的走勢先，看到有 QE3 推出刺激底下，港股今早是高開431點之後，恆指一舉突破了就是2500點的關口，最多更加是剛剛剛升就是526點，現在這刻升緊515點，企喺2563點，升幅嚟講就係2.57%，成交額方面358億，國企指數更加係升超過3%，咁而家升緊315點9795點嘅，而期指方面升緊就係556點20599點，高水35點，成交量方面挨近40000多張啦。咁啊，要問下郭 Sir 啦，咁啊 QE3 嘅刺激底下咧，港股嚟講個走勢都好似幾好咁。其實最重要的就是資金流動性啦，咁因為咧就臨任何嘅升市都要靠資金嘅，咁啊美股啊、歐債啊嗰相關嘅一個情況咧，喺上一節已經分析過，而家唔再複述啦。但係由呢一刻嚟講咧，全球嘅金融市場咧，好大機會咧會由資金去主導咧，漸漸就係發展成為新一條嘅中期嘅升浪。呢個包括股市同埋金市啊，或者係其他嘅商品都會係咁樣。因為咁龐大嘅資金流咗走出嚟咧，係唔會停泊喺銀行噶，因為冇息噶嘛。咁你為咗爭取一個回報、爭取表現嘅話咧，機構性投資者咧一定會加大佢哋嗰個投資嘅力度噶啦。其實投資嘅對象亦都唔會好多，咁啊除咗股票啊、商品之外咧，就資源啦，你仲有乜嘢啫？係咪？所以咧，港股咧就可能會受惠資金流咧，係逐步向上推噶。不過咧，喺恆指成分裏邊嘅比重咧，中資類咧係佔咗成40%。即係一眾嘅中資股，如果唔能夠走脱或者擺脱反覆等變或者反覆大軟嘅局勢咧，咁啊港股嘅升勢咧或多或少都受到規限，可能亦都係因為咁嘅原因咧，成交金額始終嚟講咧都係有少少窒步窒步嘅感覺。咁啊睇翻個圖啦，咁其實咧就由今年6月4日開始嘅股市咧係急急上嘅形態，已經係 confirm 到而家為止都冇變，包括個低位。6月4日嘅18756點，去到7月25日嘅18710，去到9月份嘅低位6日嘅19076點，呢個形態咧係慢慢慢慢咁樣逐步向上行嘅。好啦，高位更加唔使講啦，穿下多啲，穿下多啲，咁啊，直到而家呢一分鐘。都依個高位啦，今朝最高20580點，係已經係6月4日以嚟嘅新高，即係不論低位同高位咧，都係逐步向上行噶。如果連線嘅話咧，呢條係一個上升嘅通道嘅形態噶，咁啊有利嘅市咧係進一步向上發展。咁啊當然知啦，要突破呢個通道嘅頂部，再進一步向上行咧，一定要靠成交金額。成交金額嗰方面咧，暫時有少少仲係比較薄弱噶。不過技術上，由於指數咧已經係升破咗呢個20308點，目標咧暫時嚟講就應該係5月7日遺留落嚟嘅下降裂口，裂口嘅底部20674，裂口嘅頂部21061。咁啊，當然知啦。如果成功突破呢個下降裂口，而成交金額又配合嘅話咧，咁啊，成個市況咧喺第四季咧可能會進一步挑戰咧今年嘅高位，即係2月20日嘅21760點。至於能唔能夠擺脱呢個咁樣嘅先高後低嘅形態，從而咧進一步向上揾高台，從而咧係令到先高後低轉而成為一個先低後高咧，就要睇第四季嘅大市點樣，同埋資金入市嘅態度而定啦。對呢點咧，我睇得比較正面嘅，因為我認為咧 A 股咧已經係走出最壞嗰一刻噶啦。咁啊，大家有一樣嘢要留意嘅就係成個大市咧，而家咧就行下高啲。行下高啲，但係9月份由於個升勢就比較速，咁可能咧都好似8月份咁樣遺留咗一啲上升嘅裂口。8月份就有3個上升裂口，補到最撈尾咧，最底部嗰個咧仲有少少未補嘅，不過嗰啲算數啦，或者以後留待以後先慢慢去解決啦。但係今個月咧呢兩個上升裂口到而家為止咧就比較明顯嘅。第一個咧就上個禮拜四嘅。但係呢個係19216，去到19484點，268點裂口係擺咗喺度嘅。咁呢個裂口咧，暫時嚟講咧就懸空啦，冇法子補啦。
好啦，到今日嚟講咧，呢、這個上升裂口咧又再擺咗喺度，有成329點。咁啊，我自己睇咧，成今日嘅裂口咧係20146點，去到今日日中嘅低位20475點，329點嘅。咁呢兩個裂口點樣去解決咧？就留待以後技術上啊嗰、那個走勢先至慢慢慢慢去尋求答案啦。但係而家呢一分鐘，暫時個勢頭咧仍然處於一個叫做欲尋頂嘅格局。如果睇翻今個月嘅波幅，當然只係先低後高啦，由19076點去到20580點，1500幾點嘅波幅，其實唔算係少噶啦。我喺月初嘅時間咧，當個大市扭轉呢個敗局嘅時間咧，已經曾經作出個預測。當其時咧就第一個目標咧就梗係20300點係8月9日嘅高位啦。咁只要今個月有1300點啊到1500點嘅波幅咧，其實咧已經可以突破8月嘅高位噶啦。當然唔知啦，最終嚟講就睇下有冇辦法進一步回補翻5月1日遺留落嚟嘅5月7日遺留落嚟嘅下降裂口。裂口嘅底部20674，如果掂到嘅話咧，已經唔簡單噶啦，即係意味著咧今個月嘅全月嘅波幅咧已經接近1600點噶啦。咁喺咁嘅成交金額之下咧，大概1500到1600點嘅波幅，你話夠唔夠咧？就真係見仁見智。但係我想講嘅就係，而家咧先至係9月嘅中旬嘅啫，即係剩翻嘅交易天仲有好多，當中存在嘅變數都仲係好大嘅。如果美股進一步向上推，或者咧再創金融海嘯嘅新高，而歐洲股市又回暖嘅話咧，好大機會咧喺資金主導之下咧，成個大市喺欲罷不能之下咧，仍然會繼續向上揾高位。咁啊，當然知啦，到最撚尾咧，梗係有少少高台嘅消化同埋整固噶啦。但係回吐嘅沽壓咧，其實我自己睇咧就反為唔係咁大。問一問自己，問一問身邊嘅朋友，有幾多個喺月初會買貨啊？差唔多等於冇噶。係啲嘢係平，不過大家咧都擔心明天會更平，即係變咗咧，大家冇入到市。同埋咧，呢一陣升到上而家咧，都係長和啦、新地啦、恆地啦，一啲傳統嘅藍籌噶。而偏偏大部分嘅投資者咧，都傾向於買啲中細嘅價嘅股份，或者中資類嘅股份。咁變咗傳統藍籌升咗上嚟咧，真係冇乜貨喺手嘅喎。長和啊、新地啊、恆地啊呢啲咧，過去10年、20年或者係更早前咧，就成為市場啊追逐嘅對象。但係而家咧，由於咧可以買嘅股份，其實真係好多，你每一個板塊都唔同，有航空啦，有航運啦，有嗰個資源啦，有一個地產啦，咁啊事實上嚟講咧，每個範疇都有，金融業都有，壽險又有，即係變咗咧，大家會揀咧，一般嚟講就揀一啲咧，好似冇乜點樣升嘅股份，啊呢個係人之常情噶。不過冇乜點升嘅股份，如果喺暫時呢一刻，佢未扮演到一個升市嘅領航股嘅角色咧，咁佢嘅形態同步伐咧係一定會慢過傳統嘅藍籌噶啦。咁啊，當然知啦，資金繼續充裕，利息仍然喺歷史嘅低位，就有利咧樓市嘅發展。樓價係天板價嚟噶，我講明先啦，同即係市民嗰個購買力咧已經脱咗節，但係個勢頭咧仲係要向上行，因為咧嗰個供款利率咧都仲係好低啊嘛。咁喺而家呢一分鐘，如果租樓同供樓嚟講咧，大部分人咧如果攞得出首期咧，情願都係供樓噶。另外就係龐大嘅資金，你擺喺銀行咧，你係冇回報噶。100萬擺喺度咧，一年嘅利息咧一厘都冇喎。咁啲錢擺喺度，俾通脹咁侵蝕喎，仲可能要去到2015年中都仲係咁樣喎。而家先係12年嘅第三季啫喎，咁之後仲有2年幾，甚至乎3年嘅時間咧，都仲要捱住一個資金擺銀行冇回報，俾通脹侵蝕嘅呢個咁嘅情況喎。錢有乜發展唔跑出嚟嘅啫？買股份又驚佢反覆，咪焗住買樓咯，收租咯。所以樓市咧持續咧啊上升咧，或者好大程度上咧，未必真係咧同嗰個啊政策有關，主要嚟講都係受資金流所帶動嘅啫。咁啊，呢個係聯繫匯率遺留落嚟嘅一個問題，係解決唔到嘅。咁啊，機制聯繫匯率嘅機制，亦都唔係咁容易去喐動到佢。咁啊，所以咧樓價持續上升咧，仍然都係有利於藍籌地產股嘅發展嘅。只要公司土地儲備足夠，咁喺咁嘅低息嘅環境之下咧，其實起多樓賣咗去再起過，問題你有冇土儲啫嘛？有冇足夠嘅土地儲備，同埋土地儲備喺邊一度啫嘛？
不過講到喺邊一度，而家似乎都唔係幾關事，因為港島區核心靚嘅地方咧，賣你20,000多蚊一尺，啊，去到偏遠啲屯門嘅都要賣你10,000蚊一尺，其實邊有平價樓嘅啫，係咪？咁啊，呢一點嘅情況咧，會令到藍籌地產發展商咧，未來呢幾年嘅盈利咧，能夠保持到一個優勢噶。住有好大嘅剛性需求，利息就一路低企，面對資金只會越嚟越多，而且咧啊，存款息率係接近零，大部分嘅資金咧都要走翻出嚟咧，係去投資以抗衡嗰個通脹。咁嘅咁多種集合嘅優勢之下咧，先造就咗樓市咧升完再升，而且仲係欲罷不能噶。所以有啲人咧就話啊，樓價太高啦，啊政策啊太規範啦，睇有冇樓價可以跌。其實咧諗深一層啦，樓價嘅上升唔係一個政策兩個政策可以改變噶。咁當然知政府咧係有好多個政策，如果真係要樓市跌，係好多個政策可以令到個樓市真係出現跌嘅。但係問題有冇咁嘅需要呢？因為如果真係咁樣做咧，會打擊個經濟，從而咧亦都影響咗經濟嘅增長。咁啊，到最撚尾咧，可能咧揸住嗰個樓揸住樓啦，或者揸住物業嘅嗰啲業主咧就受累啦。好啦，冇錢買樓嗰啲咧，由於嗰一刻嚟講經濟放緩啦，連份工都可能危危乎，又係冇錢買樓。即係換句話嚟講咧，而家呢一分鐘咧，始終嚟講咧都要睇資金流同埋睇個經濟嘅模式。我自己覺得咧，樓市已經係天板價，但係咧仍然仲係咬住高台繼續向上下。相反嚟講咧，股市咧其實受到過去一段時期受到歐債嘅事件所衝擊咧，一路都仲係低迷嘅。如果你講翻舊年八月份8月1日嘅高位咧，係22,808點，啱啱咧就係歐債危機引發嘅跌市嘅起步點，因為舊年八月係跌咗3,940點啊。九月份再跌咗3,976點，十月份頭兩日都跌咗1,009點。其實短短兩個零月之內咧，嗰個恆指咧由8月1日嘅22,808點咧，插到落去10月4日嘅16,170。我要提出呢點就係話咧，既然歐債嘅問題已經慢慢淡化，最低限度你唔會擔心咧，聽日希臘違約啊，後日西班牙就要破產。跟住咧，就甚至乎邊個國家咧又會係冇錢還啦，咁啊歐元又解體，呢啲咁嘅情況暫時應該就唔會出現嘅啦。咁點解股市唔可以升翻咧？你因為歐債危機係跌咗咁多，而家歐債危機已經慢慢淡化啦，你上翻21,000-22,000根本上就好自然噶。咁啊，今年嘅低位18,056點，如果最終能夠成功升破2月20日嘅21,760點咧，更加高嘅指數仲喺後邊，咁呢個當然就係我自己個人嘅睇法啦。好啊，唔該曬郭 Sir 啦，對於香港嗰邊情況嘅詳細嘅分析噶。睇睇咧內地股市方面啦，咁見到咧今日三大指數啦都係高開噶，咁但係現時呢一刻啦升幅嚟講咧就係唔夠咧，就係港股方面咧升得咁厲害啊，大幅咧落後港股噶。咁先睇啦，上證指數啦呢刻係升10點啊，咁啊2,121點，而滬深300指數啦半日咧係升12點噶，2,310點，而深證成指啦半日係升咗啦19點，收報喺8,710點噶。咁三大指數升幅咧係唔超過1%噶，要問翻郭 Sir， 其實有咩原因令到咧，即係內地股市方面咧大幅落後港股咧？咁啊，內地方面咧係受啲咩嘅影響咧？有幾個問題嘅，第一就係經濟下行嘅風險啦，始終暫時嚟講消除唔到啦，同埋一眾嘅內銀股咧喺一啲即係三角債嘅威脅之下咧，股價仍然持續低迷嘅。咁啊，呢點咧喺上兩節咧已經講咗啦，咁啊唔再複述啦。咁啊，但係技術上嚟講咧。上證咧應該咧都係初步走出咗最壞嗰一刻噶啦。嗱，我哋嘅製作組咧就好有心機嘅，將呢條下降通道咧用一個比較淺紅嘅顏色咧，將佢咧係包括咗喺度。咁即係話由5月4日嘅2,454開始咧，上證指數咧一路處於逐沉底嘅格局，無論中間嚟講升升跌跌咧，你總之係逐沉底啦。你去到9月5日嘅2,029點先至叫停一停步啫。依個應該係上個禮拜三，之後禮拜四斷定禮拜五一個急升咧，情況就完全係扭轉曬啦。第一，技術上嚟講，上證指數咧已經係突破咗呢條下降通道嘅頂部，即係話暫時嚟講咧唔會繼續向下行先，你唔使擔心啦。咁啊，只不過咧喺個高台上面咧處於一個整固嘅形態啊。咁啊，到最撚尾係再向上行啦，定係翻落嚟咧？咁真係要睇好多好多因素，但係我自己個人咧就有少少嘅諗法，我覺得咧
整個中期的調整咧，去到2029點咧，已經係止步噶啦。剩翻落嚟嘅就睇下上證幾時能夠升破8月10日嘅2177點。一攻破咗咧，我會考慮咧將呢條下降通道咧取消佢噶啦，取而代之咧，可能漸漸形成一浪高一浪嘅形態。不過當然知啦，內地嘅政策同埋資金入市嘅態度，同埋成交金額能唔能夠配合咧，呢個就好關鍵啦。好啊，唔該曬郭 Sir 噶。咁啊，先睇翻啦，就係恆指方面啦，半日嚟講收市嘅表現啦。咁啊，半日啦升咗啦，就係534點噶。咁啊，收報喺20582點啊，升幅咧係2.67% 噶。咁成交額方面啦，385億啊。國企指數咧係升咗啦326點，升幅咧係3.44%。咁啊，9806點噶。而期指方面啦，升咗啦就係568點，20610點啊，高水係28點。成交量方面咧係超過40000張。我哋呢次時間差唔多啦，要唔該曬郭 Sir 先噶，同你做翻個申報啊！啱啱所講嘅股份，自己有冇持有噶？我仍然持有內銀股嘅。好，唔該曬郭 Sir 詳盡嘅分析噶。咁我哋1點鐘咧繼續會有直播嘅時間噶，先休息一陣啦。咁啊，1點鐘直播時間再見啦。